Hello，歡迎再一次嚟到 HK 跳拖 .com 啊！我係阿榮，今日就唔同大家講 AI 同 Photoshop 啦，我哋轉 software，我哋講 InDesign。咁今日嘅 InDesign 咧，我哋有個小貼士，亦都係好多人會問嘅問題嚟嘅。第一次用 InDesign 嘅時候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加啲頁碼落去。咁啊，首先咧就打開咗你個 InDesign file 啦，跟住咧去頁面 page 呢個 panel 度。上面咧有主板嘅，即係 master。如果你英文版就會見到 A master 啦。我哋 double click 入去我哋個 master 度，喺左手邊呢度用 text 呢個拉個框出嚟，咩 size 都冇乜所謂噶啦，唔好太細就 OK。跟住我哋去上面文字，跟住入邊插入特殊字元標記，跟住有目前頁碼。咁如果你係英文版本嘅話，就即係上面係 text 啦。跟住就係 insert special symbol 啦，跟住去symbol， 跟住就係目前頁碼。我哋 zoom 埋少少睇睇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多咗個自動產生咗個字咧喺我哋個框度嘅。咁如果你 set 好咗嗰啲文字樣式啦，或者即係段落樣式嘅話，咁佢自動你可以揀你嘅段落樣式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可以 select 咗隻字啦。揀翻隻自己啱用嘅 font 啦，例如係我用 MHK 20 point。咁呢個 A 字咧喺個頁面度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話佢係我哋 insert 咗個目前頁碼落去啦。我哋 zoom out 翻，我哋咧就可以 duplicate 埋隔離嗰個頁度，撳住個 option 就係將佢 drop 埋過嚟，去翻 paragraph 度段落，將佢變成右排。咁我哋去翻頁面啦，入翻去之後咧，就會發覺咧，我哋啲頁碼咧就已經全部轉晒啦。咁大家見到我第一頁咧係寫咗003嘅，咁如果係你啱 set 嘅話咧，咁你應該就咁寫住1嘅啫。咁呢個係點樣 set 出嚟嘅咧？我哋喺第一頁嗰度 right click， 跟住咧就會下邊有一個將頁與章節編頁與章節嘅選項。英文就應該係 section and numbering 嘅 option， 跟住我哋就可以揀到呢啲選項啦。例如係起始頁碼，我哋唔做1，我哋可能係10嘅，因為咧可能你排本書嘅時候咧，頭嗰幾頁咧，你會係喺 AI 排啦，或者係其他人嚟稿啦，或者有其他原因咧，你會令到你個起始頁碼唔係1嘅。咁假設我做翻1先啦，跟住咧下邊就有樣式呢一個選項啦。例如我係1、2、3、4嘅，咁佢就會變翻1、2、3、4咁去啦。咁如此類推嘅啫。咁佢最多就去到4個位嘅0啦，或者係中文形式嘅1、2、3、4啦。但係如果你嗰個 InDesign 係英文版本嘅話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你係冇中文嘅1、2、3、4嘅。咁所以我建議，如果大家係即係有陣時會排啲中文書嘅話咧，用中文字排嘅書嘅話，就最好用翻中文版嘅 InDesign 嘅。跟住就仲有啲 ABCD 啦、羅馬數目字啦，或者係其他字款咁樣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撳確定，咁佢就會變翻到1、2、3、4啦。但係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中間第9頁咧，無啦啦再 break 開佢。咁 break 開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哋原本第9頁呢個位咧，就會變成5啦。佢上面咧亦都會多咗個三角形嘅，佢會話俾你聽咧係一個章節嘅開始嚟嘅。每一頁咧，我哋加咗個新嘅 numbering 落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多個三角形嘅。咁如果我哋要 cancel 翻，我哋要點樣做咧？right click 落去呢一頁度，去翻編頁同埋章節嘅選項，我哋唔需要打起始頁碼啦，寫自動產生頁碼，確定，咁咧佢就會變成9啦。佢就自動變翻8、9，一路順住落啦。咁關於 InDesign 咧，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